美姿秀於11月6號星期六舉行一個最新醫療美容科技免費講座。當日岑國權醫生同大家分享並現場示範時下最流行嘅非手術回春方案以及輪廓創造，講解無痛美容注射嘅回春神奇效果。喺呢一個43週年裏邊嘅台慶月呢，又係感恩節，我哋送上呢係感恩嘅心。而今日我哋嘅活動呢，就係講下輪廓啦，點樣可以抗衰老啦。而好似我30年嘅美容嘅生涯裏邊嚟講呢，都冇乜客人信我呢係有50歲㗎。而呢個保養嘅秘訣呢，就係大家呢今日嚟到我哋嘅 party 呢，就分享一下點樣輕輕鬆鬆裏邊呢係抗衰老。而我哋呢今日呢，有岑國權醫生呢係現場示範。注射玻尿酸啦，同埋 Dysport 啦，同埋感恩月咧，全部啲嘢咧都有大回饋啊，都有買一送一，同埋咧有工場嘅贊助咧，有幾百蚊嘅 rebate 添。美容注射可以喺短短數分鐘內改善輪廓，如增高鼻梁、重塑下巴線條、撫平老人嘅皺紋及改善面形成瓜子面等等，效果自然持久並冇恢復期。由岑國權醫學博士及岑文傑之 Kitman 處理嘅美姿秀 DSC 係羅省最完善嘅一條龍服務健康美容中心。電話查詢626-285-0800，網址 www.dscbeauty.com。